質感咧，佢都仲保留到嘅，特別版本嚟㗎，貴25蚊嘅啫，所以識買梗係買新版啦，又係好啱夏天用，一個好乾淨嘅味道，做緊特價109蚊嘅啫，有6個顏色喎，要拍開嘅玻璃安瓶，朝頭早用打咗個清透自然又可以消腫嘅眼妝，大家到夏天就好中意追問有啲乜嘢控油清爽嘅粉底，有時候啲女仔問咧，真係搽完防曬出街咧就已經好容易出汗。Hello， 大家係花，今日係2026年嘅近月最愛，話咁快咧，2026年已經過咗一半啦，嚟到7月啦。希望我出呢條片嘅時候仲係7月啦。其實呢半年間咧，我都有默默地咁樣寫低有啲咩產品可以同大家分享，有啲咩 point 可以講。但係積下真係越積越多，冇辦法喺一條片入邊講晒咁多樣產品。所以咧有部分相類型嘅產品，但係爭少少被比下去嗰啲咧，我就抽走咗啦。同埋有啲比較啱冬天用嘅，嚟緊夏天就可能唔係太用到嘅話咧，我都抽起咗啦。雖然暫時抽走咗一部分嘅產品啦，但係依然咧都有好多正嘢啦。希望大家可以睇片睇到最後啦，因為大家睇片嘅長度咧都會影響到我個流量㗎。當然啦，我都好歡迎大家主動咁幫我推一推條片。如果你都仲係中意睇啲 chit chat 類型嘅長片的話咧，唔好流失你嘅手指公，幫我撳一撳 like。近來嘅 YouTube 真係越嚟越靜啊，你又靜我又靜，咁啊大家都靜咗係咪？幫我將條片吹出去，咁咧就多啲人睇，熱鬧啲，我又熱情啲咁樣啦。我哋由防曬開始講先啦。今日又係口齒不清嘅一天。好，加丹尼爾就係一個台灣嘅品牌啦。佢除咗 mask 之外咧，最近試咗佢呢個防曬超級中意。佢係 SPF 50 PA4個加，質地超級清爽，搽上面嘅感覺真係比平時 light 嘅 lotion 都還要爽。佢個質地係咁樣嘅，真係好似 lotion 咁嘅啫，極容易推開啦，超級清爽。佢又有個保濕水潤嘅感覺嘅喎，所以係好啱我哋夏天坐喺冷氣房嘅時候用嘅。不過係唔防水唔控油㗎。如果你嗰日係要長期出門戶外活動嘅話咧，呢支就唔係太啱啦。另外有支粉紅色同埋黃色咧係可以做到控油嘅，不過我未試過，我就唔知道個質地如何啦。會有少少憂慮佢個防曬度數，因為真係好輕薄。尤其是我最近打咗斑啊，覺得我塊面乾淨咗好多啊。打 laser 嗰段時間咧，真係一定要做好防曬，如果唔係就白費心機。用佢嘅時候咧，我就喺呢啲雀斑嘅重災區再上多層，上2層咧依然都係好透薄，唔會覺得焗或者黏嘅。有時候啲女仔問咧，真係搽完防曬出街咧就已經好容易出汗，因為咧真係好多防曬係比較焗。同埋我用佢嘅時候咧係一支代替3個 step 嘅，因為佢夠保濕。搽完精華之後咧就直接當 lotion 用，防曬啦同埋 primer。所有嘅防曬咧我都會用卸妝水卸嘅，你知都係啦，佢好輕薄，所以咧佢係好容易卸。加丹尼爾呢個牌子嘅產品咧都係主打 clean beauty， 無論孕婦啦、醫美後啦或者敏感肌都好啱用。呢支防曬咧仲係海洋友善配方啊，不過咧佢冇潤色效果嘅，見到搽完之後咧，因為佢保濕啊，所以你會見到亮澤咗少少，但係佢係冇任何珠光冇調色作用嘅。價錢都親民嘅，一支50ml 215蚊，喺 Sephora 就買到噶啦。好，跟住有2支粉底，大家到夏天就好中意追問有啲乜嘢控油清爽嘅粉底，呢2支絕對係清爽保濕貼薄嘅，不過咧佢控油就爭少少。如果好似我乾肌嘅朋友咧，應該都會中意。2支出嚟嘅妝感咧，都係主打高級感、原身光澤、好有氣質嘅嗰種底妝嘅。我而家面上邊咧，呢邊咧調翻轉先，呢邊咧就係用咗 Hermes， 呢邊咧就係 NARS。頭先我拍嘅時候都再次覺得真係好靚啊個妝感。超級貼薄，極度自然得嚟咧，皮膚望到好似好靚好滑咁樣。先講 NARS 呢個先啦，質地咧係偏水身嘅，但係唔算好滴嗰種。一層咧就可以完美咁樣均勻到個膚色，嘴角鼻少少泛紅嘅位置咧，佢都可以修飾到。面上面嘅雀斑啦，因為我淡咗啦，佢都遮到七七八八㗎啦。所以咧一層咧其實已經好靚啦個底妝。Hermes 呢支我之前喺日本買嘅，當時已經同大家一齊試過一次，非常之中意佢嘅妝感。佢嘅遮瑕度屬於中低。如果你皮膚狀態唔太好啦，或者好多痘痘印啊，好多嘢要遮的話咧，就未必太適合用佢啦。但係佢搽出嚟個妝感真係好靚，佢係好似溶咗落個皮膚度咁噶。搽咗之後咧，好似你皮膚就係咁靚噶啦，只係搽咗一啲滋潤嘅東西咁樣，非常之高級感、貴婦級嘅妝感。2支嘅話咧 NARS 呢支嘅反光光澤感咧係會強啲嘅，但 Hermes 嘅光澤感咧就似你本身真係天生麗質，喐喐咧就自帶呢種打咗反光板嘅感覺。我覺得佢最靚咧就係令到個皮膚望落去好幼滑、好嫩咁樣啊！佢細緻嗰啲紋理啦，毛孔咧，毛孔我就真
係嘅，都有嘅，毛孔都有俾佢修飾到少少嘅。兩支都有養膚成分嘅，今時今日買粉底呢，有養膚成分真係好重要嘅一環啊。不過呢支嘅缺點呢，就係佢啲顏色選擇真係唔多，我真係揀咗好耐。NARS 咧就會多啲色啱亞洲女仔，兩支上面嘅感覺咧都有少少保濕水潤嘅，呢個咧就會比較水感保水嘅感覺重啲。呢一支咧就會有種唔立嘅滋潤感，好複雜，大家可以去專櫃試一試。二推自然冇面具感，不過兩支嘅控油咧都係未見突出。如果你係大油肌或者混油肌嘅朋友咧，T 字位容易出油的話，建議大家妝前咧可以搽翻啲控油嘅 primer， 或者之後噴啲 setting spray 咁樣啦。我琴日咧就搽咗 Hermes 出去焗咗成粒鐘，冇甩粉冇浮粉嘅，可能會出少少汗要印一印啦。不過咧，因為佢嘅遮瑕度真係比較低，我熱一熱塊面紅一紅咧，佢就好明顯紅晒出嚟咁樣。跟住咧就好耐都冇同大家分享推介過嘅 cushion， 一大個 T 字就係嚟自 Tom Ford 噶啦。呢個 cushion 咧其實就係我之前推介過年度最愛嘅呢一支嘅 cushion 版。佢哋係同一個系列嘅，出嚟嘅妝感都真係好似。雖然咧呢支我覺得比較適合冬天多少少嘅，但係我有個夏天用嘅方法，陣間再講。佢都有養膚成分嘅，真係而家揀粉底有養膚成分係必須。佢比起頭先 NARS 同埋 Hermes 嗰兩支粉底呢個光澤感仲要強，係打造高光澤立體嘅自然妝感。佢個水光感好靚，但係如果夏天用全面都令立立呢，我就覺得唔係太適合啦。咁我最近係點樣用嘅呢？就係可能搽完頭先比較低遮瑕嘅 Hermes 啦，再做好眼底遮瑕之後呢，就重點係呢個位置拍薄薄嘅一層，輕輕再遮多少少個雀斑，同埋做個打亮嘅。同埋呢一個咧上完碎粉之後個光澤感咧，佢都仲保留到㗎。超中意呢個系列嗰個水光感，好有貴氣嘅感覺。Cushion 嚟講咧，我覺得佢遮瑕度都幾唔錯，屬於中高嘅，一層全面嘅膚色咧都可以均勻到啦。係之前冇咁熱嘅時候，我係會全面用嘅。Cushion 嘅好處都係啦，好方便，打開就可以用啦。佢呢個泡泡咧還好啦，唔算好突出，但係 OK 嘅。我都係用佢噶啦，咁佢打開入邊係咁樣，係呢一種網嚟嘅。攞嘅時候咧，係每一次都好均勻噶。擺喺手度俾大家睇下，好靚噶個妝，超貼薄。見到啲血管都淡色咗好多，唔知個可唔可以擠落去用咧？應該都唔得噶啦，買翻補充妝啦。呢個我應該會再回購，我真係好中意佢個妝感。其實大家而家中意用 cushion 定係用粉底多啲嘅？我自己可能係話晒都化妝師，係咪？我都係中意用粉底多啲嘅，但係的確 cushion 係好方便，朝頭早趕翻工嘅時間，拍就搞掂。不過唔好處咧就係佢成日都咁樣。算啦，呢啲大家都知㗎啦，唔講咁多啦，重複又重複啊變咗。之前有買過佢唇膏，我之前以為佢係 from 日本，原來佢係一個韓國嘅牌子嚟嘅。我買呢盒係01號色，上面咧係寫住咗 AM 7朝頭早7點，但係留意翻喎，朝頭早7點呢一盒咧，佢有2個色號啊，大家應該睇翻去呢個位 Spray Morning， 佢有7個色，係最自然飽和度最低嘅一盒嚟嘅。其實係真係有啲淡嘅。但係好啱佢講朝頭早用嘅顏色啊！哇，我真係畫得好樣衰咯，有乜辦法可以畫靚啲呢？等我認真啲掃一掃佢先。OK， 靚咗㗎啦！佢出嚟嘅鮮色度、飽和度咧係低啲嘅，但係咧又唔可以話佢唔出色，因為佢同眼影盤入邊見到呢個色咧係一樣嘅，冇變到冇走到色㗎，好啱自己嘅主題。朝頭早用打咗個清透自然又可以消腫嘅眼妝。呢個色入邊我最中意咧就係呢一個玉桂色啦，同埋呢個色，通常我就會用呢一個玉桂色啦，打晒喺成個眼窩嘅位置，佢真係有種消腫嘅，又可以均勻到眼皮嘅膚色。跟住咧就再用呢一個色啦，搽喺雙眼皮接嘅地方，然後睇翻都係中意啦，深深淺淺咁樣。等下同埋我想讚下佢呢塊鏡啦，勁大得嚟咧係好輕㗎，10粒入邊咧其實有一半咧都係有少少閃粉嘅，呢粒都有㗎，好少。上咗眼都唔係太覺嘅，主要如果想要閃嘅話咧，就係呢3粒再加呢粒啦。等我今次認真啲掃靚啲先，佢出嚟咧，哎呀睇唔到，慘啊諗唔翻出嚟俾大家睇，咁就睇到啦。嗱，而家我哋搽咗3層嘅效果咧，佢都係偏淡色嘅，所以咧其實就咁搽一層閃上去咧，個顏色都唔係太見到嘅。嗱，我而家呢隻眼就搽呢個色啦，跟住呢隻眼咧搽呢個色。
唔係好覺個顏色有好大分別。成盒10個顏色都好啱我哋亞洲嘅女士，新手都啱用嘅，因為咧佢已經配好晒色俾你，你亂搭亂配都基本上唔會出錯啦。220蚊有10個顏色，我覺得都抵玩嘅，尤其是大家得閒可以行下 LOG ON，我見到零零舍舍會有一個色特價咯。Edison 嘅宇宙無限閃閃眼影啦，我改個名係，因為兩個顏色個閃都超級靚，同埋入邊蘊含咗一個宇宙銀河系般嘅閃耀感啊！真係好似嗰種銀河系繁星閃閃嘅感覺。近嚟我自己嘅眼妝咧都係中意呢種比較清透淡淡嘅顏色，但係同時又不甘平凡嘅話就可以用呢啲閃閃嘅顏色放喺呢個眼頭同埋上面呢個窩位，佢可以增加成個眼嘅立體感得嚟咧，又即刻閃晒咁樣咯，勁靚！呢個閃咧佢就比頭先呢盒咧幼細好多。Edison 嘅眼影胭脂我都推介過好多次啦，因為佢哋啲粉質咧好幼細，就算咧佢呢個閃咁突出咁明顯得嚟咧，唔會有顆粒感噶。但係我而家眼頭實在太多閃咯，可能唔係太分到。另外化個眼妝俾大家望一望啦，真係好靚咯，佢個閃真係不得了。然後就 Laura Mercier 嘅胭脂，佢哋嘅胭脂我之前都推介過噶啦，今次依然都係推介翻嗰兩隻色 Ginger 同埋 Chai， 但係呢個咧係佢哋全新升級版嚟噶，打開入邊你就會見到個分別噶啦，係有兩個唔同嘅質感噶，下邊係啞光，上邊咧就係珠光，會有啲輕微超級幼細嘅珠光，雖然係同一個顏色，但係兩個唔同嘅效果咧，個胭脂個玩法就多好多啦。啞光呢個咧真係好耐以前都推介過啦，呢個見到好新咁，因為我有幾粒啊。夏天其實我係中意用 Chai 多啲嘅，因為相對咧佢係紅潤啲。不過唔知點解新版呢個咧，新呢盒好似飛咗好多咁，變咗好似佢哋兩個似啲咯。佢個 formula 都轉咗，由以前好幼細嘅粉狀咧變咗咩咧？我 mark 低咗液感人，液感好難講，液感溶膚，由液體轉粉狀，佢比起以前仲更加貼面。其實呢個已經係貼面天花板嚟㗎，呢個係再溶膚啲，個貼膚感咧再下一層，升級咗啊，係融入咗個皮膚入邊。啞光珠光咧，我都一次過上晒面啦。啞光咧就大範圍放咗呢個位置，然後再喺呢個位重點加入啲珠光。夏天咧我就建議大家唔好搽太多閃靈靈嘅東西喺塊面度啦，適可而止。好似我咁樣搽咧，佢可以做個膨脹飽滿感之餘咧，又唔會 over 咗。Laura Mercier 佢哋嘅胭脂咧，不嬲都係出名持久啊！有時咧有啲粉底溶晒咧，佢都未溶。見到其他位甩咗咧，但係個胭脂嘅紅潤感仲喺度。新出呢個佢再加強咗個持妝度。舊版依然有得買嘅，但係新版有兩個唔同嘅妝效，而且升級咗更加貼膚，佢只係貴25蚊嘅啫，所以識買梗係買新版啦。跟住都係一個胭脂，係胭脂膏，無印嘅出品包裝依然都係非常之簡約，細細粒咁樣啦。不過咧，佢係中國限定嘅，我之前喺日本啦、香港啦、我唔記得咗仲喺邊度揾過咧，都係見唔到啊！呢個咧我之前第一次去深圳買嘅201號色，佢有好幾個顏色啊，呢個係最出名嘅，因為咧佢個無花果色真係非常之自然，佢有少少偏灰嘅，唔會太鮮啦，再加埋佢 cream 狀又係有溶膚嘅感覺，佢仲有一個用法咧就係做一個眼底嘅膨脹色啊，即係臥蠶呢條陰影線凹落去嘅，佢就可以重點放喺呢個位咧。但係我自己用落咧就係唔成功嘅，我覺得有少少怪。好多胭脂膏我都唔可以喺碎粉定妝之後用嘅，呢個係 OK 㗎。直接咁樣印少少喺呢度，佢唔會推走個粉底，直接用手指上面就 OK 㗎啦。所以咧，我覺得佢係好適合帶出街補妝用嘅。呢個位上少少啦。好，突然間又跳翻嚟底妝嘅部分，就係兩個遮瑕。我驚頭先一次過又講粉底又講遮瑕，大家瞌眼瞓啦。蘇東就係台灣嘅牌子啦，佢個顏色都 tune 得好啱我哋亞洲人用嘅。我嘅用法咧就係用呢個三文魚溝少少呢個深膚色，因為我個黑眼圈都幾勁幾嚴重嘅，太過淺咧係吸化唔到嘅，一定要用翻啲深少少。我就會將佢兩個溝埋一層係唔夠嘅，通常上完一層之後咧，我就等佢定一定，再上多層。眼底個顏色咧就已經 tune 得七七八八㗎啦，最後咧就再填埋我呢個淚溝凹陷嘅位置。有時我就會淨係用黃色嘅，有時咧我就會黃色溝三文魚色。呢個青色咧就係用嚟對沖個紅色嘅，呢個青色都 tune 得幾好喎，用嚟放喺鼻翼呢啲泛紅嘅位置咧都唔會唔自然。明顯見到呢個色咧我係比較少用啲嘅。正面嘅包裝係咁嘅，冇鏡嘅。
佢有塊鏡會好啲咯，因為遮眼底真係比較細微嘅東西。even 你喺屋企有塊大鏡咧，都希望佢有塊細鏡可以容易啲化。你見到佢質地咧都幾 creamy 幾滑㗎，咁襯喺眼底兩層咧我都 OK 嘅，唔覺得厚。不過隨住時間嘅流逝咧，佢會有少少變乾，所以咧如果你眼底係比較乾嘅，容易龜裂有紋嘅朋友就唔啱用佢噶啦。我嘅話咧，眼底做好保濕咧都可以 keep 到6個鐘頭後咧就開始會有少少紋理出現，所以嗰日我要出去好耐全日嘅話咧，我就唔會用佢噶啦。不過咧講緊佢係百零蚊，好平㗎咋。拍呢條片之前做 research 咧，我見到 HKTV Mall 做緊特價109蚊嘅啫，有6個顏色喎。而你本身唔識調色，想買盒嚟試下玩下嘅話咧，可以考慮下呢盒。如果可以將呢粒轉做自己色咁就好啦。但係其實好多女仔個眼底咧都冇我個眼底咁精彩五顏六色咁樣嘅，淨係有少少可能唔夠瞓攰攰地嘅啡色嘅話咧，平時想簡簡單單遮個瑕嘅話咧，我推介你支 PHI。之前喺日本買嘅，亂咁賣嚟試，居然俾我遇到好嘢。我覺得佢嘅遮瑕度屬於中高，因為通常啲液體脂狀嘅遮瑕液咧，佢嘅遮瑕度會比起呢啲膏狀嘅低啲嘅。但係呢支個遮瑕度，我覺得拍得住 Hourglass 啊！佢都係呢種扭開之後有個海綿頭嘅遮瑕液嚟嘅，用法非常之簡單。你要遮眼底就遮眼底啦。我嘅用法咧，除咗用嚟遮嗰個 Jovan 之外咧，我買呢個係1.25毫色㗎，佢比起我個膚色係淺半度嘅，好適合用嚟做一個立體輪廓嘅東西，即係放喺呢啲我想突出嚟嘅位置啦、眼尾啦、嘴角咧少少剔一剔咁樣咧，再用個 cushion 印開佢咧，見唔見到啊？我個左邊面感覺上咧好似瘦啲兼提升咗咁。新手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呢支啦，只要你買啱色，因為佢個顏色選擇唔多啊。跟住有眼底遮瑕又有新寵啦 Cotcha 唔係 Charcoal MA26，成日都讀錯咗佢，隔幾個月就有新寵啦。之前咧推介過大家 Suzanne 啦，同埋 Muse 嘅01號，佢哋都係我眼底遮瑕嘅愛物嚟嘅。但係最近真係超中意用呢個色，因為咧佢比起另外嗰兩隻色咧再白。唔知係咪因為我最近好努力美白咧，真係白咗，好似呢個顏色再啱我多啲喎。但佢本身咧其實係一粒眼影嚟嘅，其實3個嘅粉質都係非常之好，都幼細嘅，放喺眼底都唔會覺得乾。但係佢咧係再滑啲，再細嫩多少少。呢兩個入邊會有閃粉嘅，呢粒係完全冇閃粉啞光嘅，釘喺我呢個位。留意翻個粉咧，唔好落得太多，唔夠嘅話再上多層好啦。少量多次，即刻烹翻脹個淚溝平坦翻咯。呢兩個其實都唔乾嘅，但係佢會再唔乾，同埋可以 keep 得再耐啲咯。但係呢個都係3粒入邊最難買嘅，揾咗好耐。之前我喺清邁買咗一紮化妝品翻嚟試啦，唔係好差嘅，但係得一個入選啫。泰國啲化妝品咧太出色啦，我覺得。可能我又唔識買啦。anyway 個牌子就係呢度，我唔識啊。一邊係唇膏筆啦，咁佢係比平時啲唇線筆會粗少少嘅。我手上呢個就係02號色啦，好適合打底用，同埋咧佢用嚟搽喺唇山呢個位，搽出界少少，再用佢孭孭呢支唇掃啦 blend 翻靚佢嘅，都會 blend 出界啲。打好個底之後再用 Canmake，暫時冇見人推介過，但我覺得非常之好用。88蚊，佢個質地好滑，好好搽，仲有美容成分配方，佢真係可以直接當潤唇膏用。跟住個包裝又難得地簡單啊，因為 Canmake 有好多化妝品咧好少女啊，呢個簡簡單單咁樣幾好。呢個02號色，不過咧因為我頭先打咗底，我就唔會成個嘴搽噶啦，淨係搽喺個嘴嘟出嚟呢啲位置，淨係搽喺呢度啦，呢度啦，再攞翻頭先支掃咧 blend 翻靚佢。就係我今日同埋我最近成日都會搽嘅唇妝，佢唔係好靚好 juicy 嗰種，但係佢滋潤度啦，個光澤感咧係可以填滿翻個唇紋，令到個嘴唇咧好似飽滿啲咁，係有少少透明感嘅。但因為我打咗底，相對就會實色啲啦。護膚品其實係得3樣嘅啫，先講咗最近好多人推介，我都覺得好好用啊嘅精華俾大家先。我手上邊咧係有3盒嘅。嗱，我手上呢3盒咧係特別版本嚟㗎，佢一盒入邊有2款精華，正常應該一盒得1款精華嘅啫。我已經用晒㗎啦，咁樣擺咗度諗住拍用光光。仲有一支嘅，留低咗一支用嚟拍片嘅，佢係呢種要拍開嘅玻璃安瓶。
灰色嘅套嘅，你套咗之後呢，一拍佢就會比較安全。不過呢，始終都係玻璃瓶，大家用嘅時候就小心啲啦。拍得唔好呢，係有機會有啲碎片嘅，所以每次上面嘅時候呢，真係望一望隻手會唔會有啲玻璃碎片先。佢係超級易吸收嘅，通常呢啲一支支嘅安瓶呢，佢嘅分子都係好細㗎。我覺得呢一個牌子呢，佢比起平時嘅安瓶吸收得仲快，快到呢，你搽開之後，搽完呢邊面呢，呢邊已經係覺得冇晒咯，個表面真係好吸收，你知唔知？因為我真係太乾啦，我直頭搽完之後塊面有少少啜啦，我要搽2個回合。仲有咧就係呢啲安瓶個純度啊，個精華嘅純度咧係會再高啲嘅。基本上咧真係一搽完你就即刻 feel 到個皮膚嘅質感係唔同咗。因為我係乾肌啦，用喺我身上最明顯同埋最快速嘅咧就係B5 嘅透明質酸精華啦，因為深層舊補水咧就會光澤咗、滑咗、細嫩咗，跟住啲乾紋咧又撫平咗啦，真係好啱急救用，極度建議各位乾肌買定一盒擺喺屋企，有啲咩大日子啊，有啲咩特別約會之前咧可以拍定一支，買定一支喺屋企看門口，用完之後嗰2-3日咧都會 feel 到塊面係好飽滿、飲飽水嘅嗰種感覺，因為佢係特別版嚟㗎嘛，我揾唔到佢嘅價錢。同埋佢啲價錢真係有啲神秘啊！官方嘅價錢大家可以去鋪頭望一望，我揾唔到。我試咗佢3個唔同嘅系列啦，有 Glow 保濕同埋 Lifting 都見到有嘅，但係冇呢2個咁明顯。保濕同埋 Glow 咧，用嗰段時間皮膚真係好靚。如果要我淨係揀個推介，我會推介 Glow 咯。用嗰段時間啲皮膚咧個狀態好好啦，個皮膚有種好剔透嘅光澤感。舒悅特膚 Rich Light Cream 對比其他產品咧，面霜我係比較少推介嘅。其實佢係上年2024年度最愛嘅開架篇面霜最愛嚟㗎，但係我講漏咗，我唔知點解 miss 咗。呢啱我已經用晒㗎啦，啱啱喺用光光個袋度炒出嚟，第2啱都差唔多用晒，好少可以咁短時間用晒2啱一樣嘅面霜。雖然佢係寫住 Rich Light Cream 啦，但係我日頭同埋夜晚都係用佢嘅。佢嘅質地好舒服啦，好好推，好吸收 ，feel 到俾皮膚索入去㗎。佢唔算好滋潤嘅，但係咧佢個鎖水力都唔錯。我夜晚瞓覺咧，即係基本上而家都一定開冷氣㗎嘛，朝頭早都唔會覺得乾。日頭用佢啦，我又覺得 OK 喎。但係如果你本身大油肌，想要再清爽啲嘅話咧，其實佢係有日版嘅。因為最近半年咧，我都好積極咁樣美白打 laser 啊嘛，所以咧都揀翻啲溫和唔刺激同埋穩定啲嘅品牌會穩陣啲。成日久不久就會收到啲 DM 問我有啲咩眼霜推介啦。除咗雪花秀之外咧，就係呢個眼霜啦。佢係偏 gel 狀嘅，如果你個眼底好怕生粒粒嘅話咧，可以試下佢啦，因為佢比較爽身啲嘅，比我之前推介嘅雪花秀咧會冇咁潤。嗰啲咧就會再滋潤啲，佢應該唔係我當年嗰個版本嚟㗎啦。但係好難得地有一個牌子同一條 line 嘅產品咧，我係由20零歲一轉眼而家40歲都仲係覺得佢幾好用嘅。因為我始終都係食西藥啦，隻眼都係浮浮腫腫咁樣，冇辦法㗎啦。呢個我諗唔係可以搽眼霜可以改善到，一定要停藥先得。但係眼周個膚質咧，我覺得呢段時間係 keep 得好好嘅。有輕輕撫平到眼周嘅乾紋嘅，係夏天用一個唔錯嘅眼霜選擇。尾聲啦，2樣都係香噴噴嘅嘢啊，都係嚟自韓國嘅。先講咗呢支香水先 ，LOE 上年喺韓國買嘅香水，原來我已經成年冇去韓國啦。呢支香水咧，我開頭買嘅時候咧都覺得幾香。有時啲衫可能着一着唔係即刻洗㗎嘛，過幾日攞起件衫咧再着翻嘅時候都聞到嗰陣香味，佢個持香度非常之好。我買呢個 White Suit 好香，又係好啱夏天用，一個好乾淨嘅味道。佢個香調就係咁樣咯。嗱，呢個俾大家 for 用 reference 嚟緊會去韓國嘅朋友咧都可以留意下咯。50ml 都係200零蚊，仲可以黑名，雖然唔係咁靚。呢個牌子到底點讀呢？我揾咗好耐，係咪讀 Mid-Sense？係由韓國超人氣女團 aespa 代言嘅 Mid-Sense。我係唔識讀，我揾咗好耐啦已經。佢嘅髮尾油咧係有好幾款嘅，比起正常嘅髮尾油咧，佢係冇咁油，冇咁滋潤嘅，因為咧佢係造型前或者後用嘅。我個髮量咧一泵就夠晒㗎啦，再整多泵咧就立㗎啦。夾頭髮之前用咧就可以保護個髮絲冇咁容易辣傷，夾完頭髮又可以整理用啦，即係可能有少少有時夾完頭髮熱咗咧，有1-2條會爆起咗㗎嘛，你就可以將佢抹翻落嚟。又或者你想打造日系嗰種濕髮尾嘅效果咧，可以泵多半泵咁樣搽少少落去，
但係咧其實我而家長頭髮就唔係好興塞髮尾，髮頂嘅位置就唔建議搽啦。搞掂，以上呢堆咧就係我呢半年試過好用嘅嘢，而又覺得啱大家嚟緊夏天用嘅好東西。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希望大家中意。有啲咩想講喺下篇留言，約定你下條片再見，拜拜。